呢隻鮮紅色帶有白色斑點嘅蘑菇，好多時會喺童話故事書同電子遊戲裏面出現，佢嘅神秘外表令人又愛又怕。但你知唔知，呢個被譽為童話蘑菇嘅獨形山，其實係大自然最致命，同時又最吸引人嘅誘惑。佢嘅美麗背後，隱藏住足以致命嘅危險。獨形山唔單止外表夠晒搶眼，佢體內仲蘊藏住多種劇烈嘅神經毒素，輕則會引致嚴重嘅幻覺、嘔吐同腹瀉，重則甚至會造成抽搐、昏迷，甚至係死亡。但係喺遠古嘅薩滿教儀式中，佢卻被視為通往靈性世界嘅神秘藥引，充滿住矛盾同傳奇色彩。所以，當你下次喺鬱鬱蔥蔥嘅森林深處，再次見到呢種充滿奇幻色彩嘅獨形山時，請記住，只需要遠距離欣賞佢獨特嘅美態就夠啦。切勿因為好奇而輕易觸碰，更唔好嘗試採集或者進食，因為大自然嘅美麗奇觀，往往都伴隨住最嚴厲嘅死亡警告。